邊個啊？誒，我道渠塞咗啊，唔係，我屋企道渠塞咗啊，可唔可以上嚟幫我通下？我唔識喎。我一個女仔，我又唔識通喎，你上嚟幫下我啦。唉，諸多知性，唉，再睇睇啦。過嚟啊！就喺裏面啊！嚇，呢度啊？嗱，係啊，哦，有冇棍啊？俾我吉吉佢。呢個可以啊。誒，冇爛啊！誒，整好啦。整好咗啦。係啊，我翻過先啦。哦，咁我送你啊。哦，好啊。嚇，做咩㗎？啊，道門縮縮地啊，成日都壞咗。嚇，咁我點出去咯？咁啊，趁有時間，我哋打下撲克先咯。嚇，打撲克啊？嗯。對三。對細，大你少少。咦，有人敲門講。牛雜妹，你叫佢拜生啊？吓？唔係道門壞咗嘅咩？邊度有壞啊？我估就估到啦。吓？既然你哋兩個都送上門啦，咁今晚就同姐姐玩翻1晚啦。